我哋今日咧就會嚟去講講 iPhone 裏邊咧一啲嘅點樣可以將設定裏邊一啲嘅地方咧嚟到去關閉咗佢咧，咁可以從而令到我哋啲電咧咁襟用，同埋咧又唔影響 iPhone 嗰個效能嘅。咁同埋對於你日常嚟講都冇問題嘅。咁我首先撳入去設定先。設定裏邊咧，我哋第一個要去咧就係跟住係去一般嗰度。一般之後咧，我哋就去嗰個下邊啦。係啦，落去下邊，冇錯。咁咧嗰個咧就係叫背景 App 重新整理。係啦，背景 App 重新整理。嗱呢度咧我係刪咗嘅，背景 App 重新整理。你見到頂上面嗰度我係關閉咗嘅。嗱一般咧，你哋咧係有兩個選擇，一係就 WiFi 同埋嗰個流動數據開着，又或者你係揀 WiFi， 咁都係會着咗，好似我哋咁。但係我就建議大家咧將佢刪咗，關閉咗佢，因為呢啲咧我哋唔需要佢喺背後咧嚟到去後台去做嘢嘅，其實唔影響我哋嘅。只要你打翻開個手機，你開翻邊個 Apps 咧，到時用嘅時候咧，個 Apps 都會用得到嘅，其實唔影響我哋嘅。所以建議大家咧都係將呢一系列嘅嘢咧係全部咧係關閉晒佢，係啦。咁關閉咗咧，我哋就方便嘅，就可以慳翻啲電，等佢咧唔好喺背後咧嚟到繼續係花我哋嘅電嚇。咁我哋完咗呢個之後咧，我哋就出翻去啦。我哋又去個設定嗰度，跟住我哋去嗰個咩咧？私隱與保安嗰度，私隱與保安嗰度係啦。咁私隱與保安之後咧，我入咗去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會去 location 係啦，嗰個 location 嗰度，然後撥到底嗰度，底下邊咧有一個叫做系統服務，系統服務打開佢，冇錯，係啦，系統服務。咁咧呢度咧，你見到咧，我哋咧個系統服務呢度咧，咁就最主要就係最後嗰5個，邊5個咧就由嗰個重要位置嗰個位置關閉，係啦，第一個重要位置嗰度嗱，我打開俾你睇睇重要位置，我係刪咗啦，已經係刪咗佢嘅，係啦。咁我哋出翻嚟先，出翻嚟你見到咧重要位置之後打落嗰4個都係刪㗎啦，包括咗邊啲咧？改進定位準確度、路線與路況、iPhone 分析，加埋嗰個改進地圖。嗱，呢幾項咧，其實嚟講咧，佢都會喺個背，如果你打開咗佢嘅話咧，佢喺背景度咧都會消耗你嘅電力，同埋咧將你一部分手機嘅資源咧係用咗嘅。咁所以呢個咧都係一個咧我哋係唔需要呢一啲嘅活動喺我個手機裏邊嘅。咁你將佢刪咗，咁佢有慳電嘅，係啦。咁我出嚟之後第3個啦，我哋就去翻咧呢個嘅都係私隱與保安裏邊嘅，係應該入翻去私隱與保安嗰度，係啦，入翻嚟私隱保安之後咧，我哋再落下邊，咁我哋應該咧就有一個咧就叫做分析與改進，係啦，分析與改進。咁分析與改進呢個裏邊咧，嗱呢5個咧包括咗分享 iPhone 嘅分析，咁刪咗佢啦，呢個冇用嘅，冇影響你嘅。分享 iCloud 個分析都係刪咗佢啦。咁改進呢個 Siri 與聽寫咧都係刪咗佢啦，因為呢啲改進你冇乜影響我哋日常嘅工作嘅。改進輔助語音功能係啦，都係建議你刪咗佢。同埋改進 AR 定位準確度係啦，都係刪咗佢，係啦，刪咗之後咧，我哋出翻嚟啦。咁我哋跟住咧，我哋就去另一個咯喎，我哋就走翻上去流動網絡嗰度，冇錯，流動網絡，我哋撳入去。流動網絡之後咧，我哋就撥上去啦，係啦，撥上去。撥上去之後咧，我哋下邊咧有一個叫Wireless LAN 輔助 WLAN 輔助呢個，嗱你見我係刪咗嘅呢個，咁呢個有咩作用咧？呢個嗱呢個如果你打開咗佢嘅話咧，其實咧佢係會幫你咧不停咁去搜索有冇任何可以用到嘅 WiFi，從而幫助你嗰個機咧係可以係接收得好啲咁樣。咁但其實咧你刪咗佢咧，對於你去接收 WiFi 咧，其實係穩定度咧係好過好多喎。咁同埋咧，佢因為佢不停嘅搜索咧，都會幫你消耗咗你個手機啲電池嘅。
咁所以咧就我哋都建議你刪咗佢。咁呢方面咧係會好一啲嘅。咁最主要就係咧佢咧就一般嚟講咧，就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實質對你嚟講個幫助唔算好大啦。如果你開着咗佢，佢不停咁去搜索周圍嘅個 WiFi 嘅時候，亦都未必能夠係可以有需要嘅。咁我哋一般如果刪咗咧，亦都唔影響你嗰個去到有 WiFi 嘅地方係能夠自動接駁翻嘅。就算你翻到屋企咁咧，都唔影響嘅，係啦。所以我哋都係建議你咧刪咗佢。咁落嚟之後咧，我哋就去到咧係最後嘅一個啦。咁咧，我哋就會入去一個咧係聲音與觸覺回報嗰部分。聲音與觸覺回報係啦，聲音與觸覺回報。咁我哋撳入去聲音與觸覺回報。入咗去之後咧，咁我哋咧見到底下邊咧有一個就係叫做鍵盤回報，係啦，鍵盤回報。嗱，你見到而家咧，我淨係得聲音嘅啫，個鍵盤回報。我哋撳入去鍵盤回報，係啦。嗱，呢度咧就有兩個項目，一個係聲音，一個就觸覺回報。嗱，咁我哋就建議咧，如果你係嗰個聲音，你係覺得有需要咧，咁你唔刪咧問題都唔大。但係嗰個觸覺回報咧，就建議你刪咗佢。如果打開嘅話，因為個觸覺回報咧，其實就對我哋冇乜作用。咁如果你覺得個聲音都冇用，你可以刪嘅都可以。但係如果你覺得可以保留，又話有啲用咧，可以保留翻係啦。好啦，咁大體上咧，我哋今日咧就係呢5樣嘢咧，係可以幫助你咧走去將個 iPhone 咧係慳翻啲電，同埋都唔影響佢個效能嘅喺呢一方面。咁所以咧就大家咧可以嘗試下去跟住呢個設定咧嚟到去做啦。